前行越來越遠，走過每日，親眼證實世界在變質，圍牆越來越厚，光天與化日，怎麼心會開始變黑？最美的一幕，徹底刪走我，再不可失去什麼，便無懼代價與結果。無人會問我有沒有真的快樂，時間若到了，便轉身離座。無人信任我，我沒法可說清楚，謎語漸爆破，誰亦沒處躲。讓我消失以後，誰會念着我？新志堅搞咗個長興同門宴，除咗請海外黑幫之外，仲有舊長興嘅人。我將俾喺同門宴嗰日，俾冧個攝療友。長興呢個龍頭位，只有堅哥你夠資格坐。出賣阿爺，佢冇資格勝利。既然放唔低嘅，咪由得佢。長興有2樣信物，第一樣係龍頭忌印，第二樣係4塊玉牌。萬一龍頭忌印唔見咗，就由嗰4塊玉牌完成龍頭交接儀式。喂，包嚟點啊？想做咩啊？呢間茶記好出名㗎，米飯年都有推介。不過佢哋出名嘅唔係佢哋嘅嘢食，而係伙計嘅態度。佢哋出名臭檔、格衰冇耐性。你落餐或者食嘢慢少少啊，佢都會俾面子你睇。你唔係想同我鬥面皮厚，鬥做得耐嗰啲衰嘢係嘛？你呢啲咁出類拔萃嘅 CIB 應該難你唔到啊！你咪驚啊嘛？我面皮厚過你腳皮啊，唔使驚。你唔好淆底啊！總之我哋賴死唔走30分鐘，邊個頂唔順起身先嘅就當輸。老細，兩位點啊？食咩啊？餐蛋麵啊？唔好，餐蛋麵肥啊，麵底太飽肚啊！我知食多士啊，有咩多士啊？係多士啊嘛？西多、油多、油尖多、奶醬多、奶尖多。我要諗下先啊。快啲啦！食咩啊？我要餐蛋麵。好。不過咧，個麵底可唔可以幫我換呢個丁丁麵？同埋菠蘿埋麻油啊，唔該。啊，仲有個餐肉咧，我想煎香啲，即係香口啲嚇。不過唔好太油嚇，亦都唔好太燶喎。冇啦嘛。我都諗好啦。我要牛肉奄列啊。仲有我唔要鹹牛肉，我要鮮牛，蛋入邊要有葱花，唔該晒。阿小姐，呢度係茶記嚟嘅啫喎，你估5星級啊而家？咁啊，咁要普通咧？普通啊嘛，即係鹹牛奄列啦。呀，食晒啦係嘛？埋單出邊。等。喂，食個口乾啊喂，俾杯水嚟啊！水啊，5蚊杯。咁貴？係啊，嫌貴就出船買。唔該，哥仔。拜拜。我知唔使旨意再嚟嘅，入硬唔單。一定啦，不過最後尾咁都俾你贏咗，真係唔抵。唉，輸咗咁開心喎。冇所謂啦，玩得開心咪得咯。其實咧，我以前同浩洋哥成日嚟呢間茶記度食嘢㗎，啲嘢食係好食啊。不過我哋真係好憎嗰啲死人嗰啲嘴臉咧，串串講咁好乞人憎啊嘛。所以我哋今日咁樣玩翻鋪咧，我覺得好過癮，咩仇都報晒。所以原來人咧面皮厚起上嚟真係天下無敵。我見你咁開心，講翻去浩洋，放低一句啦。唔知咧，我的確有一段好長嘅時間放唔低佢，亦都唔敢面對。每次一諗起佢咧，我個心都會有一種莫名嘅痛。所有呢啲同佢一齊去嘅鋪頭，唔好話行入去啊，我連經過都唔夠膽。所以咧，今次我專登同你嚟，某程度上，我都係想試下自己仲有冇咁介懷。見你頭先懟晒成個奄列，飲埋杯凍檸茶，應該冇事啦。其實頭先一路食，我都有諗住佢㗎，不過已經平靜咗好多。
唉，咁啦，嗱，下次我陪你去烹魚蛋粉、食雞煲、掃下街，總之你同阿浩洋食過嘅嘢，同你食多鑊，食下好翻嘅。聽我，你唔係同我戒賭喎，你好似同我增肥多啲。橫掂你食幾咁肥啊？辛苦我啫。使唔使細力啲啊？気持ちいい。冇客你就公器私用啊？我做緊按摩技師例行品質檢查咋。喂，我係老細，我都唔知有咁規矩喎。所以你咪唔適合做老細咯。喂，你唔好聽佢點啦，你得閒就溫下書。喂，係啦，你考晒啲試未啊？差唔多啦。咁係咪攞沙紙啊？係咪仲要報嗰啲咩執業試啊？都唔急嘅，等多陣先咯。係啊，快啦！你老豆金漆招牌冇益咗嗰個掛單鐵打佬啊！都要實習先得㗎。要實習嘅咩？咁使唔使請假？喂，你話有加人手嘅？哦。爆師哥，終於見到你啦！你識我嘅咩？係，我係近時好腳頭阿丁姐嘅熟客啊，阿豪啊！我俾 tips 好豪啊，嗬，又撞翻嘅。嘿，我唔係第一次嚟㗎啦，之前經過咁啊，見到好意頭嘅名同好腳頭差唔多，咁冇正版喎，咪諗住試下個冒牌貨咯。嗰個肥仔啊，之前當正自己老闆咁樣。不過好彩，阿靚女咧就話俾我知，其實你先係老闆。阿何生啊，你之前問我嗰個釘姐嘅嘢，我答你唔到，你可以問翻爆師。係咧，好腳頭冇開之後咧，我已經好耐冇見過釘姐啦。哇，佢啲手勢啊，真係冇得頂。佢咪唔會嚟呢間鋪頭㗎啦？你哋唔係散咗啊嘛？我仲以為你哋打風打唔甩添。唔係，佢做我女朋友，不過而家唔喺香港啫嘛。哦，long 啲，唔怪得知你可以請我咁後生咁靚女嘅釘姐都冇阻你啦。咦係喎，你嚟按腳噶嘛？係。喂，肥爺，開工啦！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睇時間 OK 佢。快咧！喂，有客都唔做，專登約我出嚟搞咩啊？唔係想拗多啲人工啊嘛？嗱，老實講，呢排生意麻麻啫。唉，我嚟問你，你係咪真係有女朋友？點解你唔一早講咧？私人嘢都冇講啫。咁你要講清楚噶嘛？如果唔係啊，惹人誤會啊！講咩啊？我講你啊！如果咧你有女朋友嘅，你就唔好對人哋咁好啦，人哋真係會誤會你噶嘛。係咪中意我啊嘛？黐線嘅，你咁咪貨色我似咁 bad taste 咩嚇？我講緊藍藍啊！嚇？藍藍？喂，你唔係唔知啊嘛？藍藍一直對你咁好，你唔係一啲都 feel 唔到啊嘛？點會啊？人哋咁有仙氣，梗係揾男神啦，點會揾我呢啲凡夫俗子啊？當日咧係邊個一個人咧照顧正直攣咁 hea 嘅時候，出心出力咁樣忙住幫你湊仔咧？喂，試問啊，一個咁普通嘅員工啊，又點會做到呢啲嘢啊？咁啊，人哋有愛心同正直有 friend，好正常啫。哎呀，唔講嗰句我都講埋出嚟啦！你頭先啊，仲問人哋攞到沙紙未？我而家同你講咧，佢攞唔到啦，因為咧佢忙住幫人哋湊仔，佢忙到咧連跟中醫實習佢都跟唔到。但係規定啊，如果冇實習咧，就攞唔到畢業證書。咁冇同我講啊？人哋女人仔嚟㗎，點同你講啊？好難開口㗎嘛。咁人哋咪默默付出咯，犧牲自己咯。咁你唔早講。喂，你而家仲怪我添啊？我諗住咧俾啲空間你哋，話愛火燃燒咁樣。喂，點不知你到頭嚟，你同我哋講話你有女朋友喎，大家都打咗個突啦。嗱，我警告你啊，你係唔中意人咧，你就決絕啲咁同你講。女人嘅青春啊，好寶貴㗎，唔好嘥人時間啊！得啦，入嚟啊！林教授，
啊，林林，咩事啊？冇事啊。咩冇事啊？林教授，我有個朋友，我叫薛家強，琴日 send 咗封 email 約你見面。啊，係啊，林林啊，原來你爸爸係藍老師傅啊！想當年我初出道嘅時候咧，受咗佢唔少嘅教導啊。點解你唔早啲同我講嘅？你點知我老豆？個傻妹面皮薄啊！你諗下，佢好有心㗎，一個女仔離鄉別井，由大馬飛到嚟香港學鐵打，都係想繼承佢爸爸濟世為懷嘅宏願。我睇得出佢平日咧好用功嘅。喂，既然係咁，即係實習嗰啲嘢係咪安排個日程？學校有學校嘅規定，每一個學生咧都要經過實習先可以畢業嘅。算啦，我哋都係唔好為難林教授。呢個點講都係我個錯，我係應該負翻責任嘅。啊，男人佢有苦衷嘅，其實佢喺嗰間沐足店度半工讀，仲要幫我照顧埋我個仔，為咗我連食飯時間都冇啊，所以先一時過失，錯過咗報名時間嘅。呢啲唔係藉口嚟嘅，做學生就應該做翻學生嘅本分。唔係喎，林教授，嗱，醫者父母心，佢咁有愛心又咁肯幫人，呢個咪就係做一個醫師嘅先決條件咯。如果佢因為我畢唔到業，完成唔到佢理想，你諗下，香港少咗個好醫師，係幾多病人嘅損失啊？佢咁有才華，但係屈就喺我間鋪頭度幫人按腳，我真係好內疚啊！求下你俾次機會啊嘛，你個求咁其實，喂，我都唔會俾你放棄啊！求下你啊！你哋唔好度拉拉扯扯啦，規矩不可違。學校嘅實習位已經冇晒啦，但你可以嚟我私人中醫館實習，表現好嘅，我就會寫封信俾學校，應該可以酌情處理嘅。但係你表現唔好嘅話，我都係唔會俾你畢業㗎。冇問題，佢一定表現好，爆晒燈。多謝林教授，多謝，貴哥多謝。多謝林教授。俾心機啦嚇。喂，慶祝你揾到份好工，後尾以後去教授間鐵打鋪度啊，好好地學嘢，知唔知啊？好意頭真係唔使我幫手啦。有梅屎鬼喺度，佢一個頂10個啊嘛。都係嘅。喂，我意思唔係話你可有可無啊。喂，你知啊，你係好意頭嘅靈魂人物啊，眾人嘅女神。可以話梅屎鬼咧，就當正自己間鋪，咁啊實查得掂嘅。啊，真係咪話你啊？間鋪冇咗我都仲得。你蝦好意頭啊，都係攞嚟掩飾啫嘛。呢條橋又唔係我第一個用嘅。好腳頭都係啊。間沐足店本身就係阿釘佢自己鋪頭，一個人賺2份錢，幾爽啊！你女朋友都係臥底？我哋好腳頭識嘅，經歷咗好多嘢，最後先喺翻埋一齊。你話過佢依家喺外國，佢如果做嘢，為呢行一定有危險啦。我最近佢失咗蹤。Sorry 啊，我唔知道。我冇事嘅嚇，佢一定會平平安安咁翻到嚟。你咁講就一定係嘅。所以我咪喺度等佢啦。之前佢都試過等我好耐啊，而家到我等翻佢一次。其實我哋分開過，因為我做過一件好錯嘅事。我冇面見佢，所以去咗泰國做任務，一去咗3年。到我翻到嚟香港，我唔敢主動揾佢，所以就開咗好意頭，希望佢會留意到，原諒我，翻返我身邊。咁最尾佢有冇翻到你好意頭啊？不過嗰天好似玩我哋咁，我哋喺翻埋一齊冇耐，佢又俾人派咗出去。可能個天真係要我受啊！我喺泰國3年，佢係單身咗3年。嗰陣佢都好擔心我，驚我有事。但係佢相信我會逢凶化吉，佢可以做到，我都一定得。等佢翻到嚟，你介紹我識啊！一定。哇！大家睇嚟精神唔錯啊！唔好意思喎，呢幾日怠慢晒。
今日之後大家自由啦，想去邊咪去邊咯。堅哥，你真係覺得佢會去同門宴啊？我太熟悉魏長興呢個人，個孫由佢一手大大，好可能同佢一樣，將社團睇得重過自己條命，所以佢唔會俾我殺你哋，因為佢認為你哋條命係屬於佢嘅。長興個龍頭之位都係屬於佢嘅，要阻止嘅同門宴係最有機會。冇人反對我哋出發啦，準時開席。你想啫？到齊啦！哇，乜咁遲啊？我幾驚你唔記得我哋啊！你咁講嘢啊，金牙佬！哇，當年我哋長興盛極一時啊，都係靠四位元老打拼翻嚟噶。都係靠你同阿興咋，將長興咧搞到嘭嘭聲啊！唉，上海婆，我哋敲竹槓就真。想當年長興第一桶金就係上海婆賺翻嚟嘅。當時香港啲馬欄有邊間唔係佢睇啊？我仲記得啦，上海婆就係用呢啲笑容氹啲女女落火坑嘅。伍家皮未開席咋，你就飲醉啦？使唔使啊？我叫啲細嘅幫你醒下酒啊！唉，唔使，我飲多2杯啊，上海婆都變香港小姐㗎啦。傻七佬！真係開心啊！見到大家都冇變到嘅，哎呀，真係，誒係花炮，你移民咗溫哥華喎，關唔關啊？係，我住嗰個埠啊，要揸成粒鐘先落到單撐，平日啦鬼影都冇隻，真係悶到發暈。你聽佢講啊，佢上個月喺唐人街同人開大片，搞到人哋喺美洲着咗去非洲啊！咁咪對方唔識死啫，唔知道花炮係超級殺手。當年一個人踩上人哋社團，連錯館都懟冧埋啊！我哋長興冇人敢得罪，由花炮坐陣啊嘛！啊，堅哥，如果當日冇你啊，我今日唔會行得走得啊！我記得當年阿炮你連自己有都劈嘅，阿興咧要加法時候，好就有堅哥幫你擋啫嘛。堅哥，我哋在座咁多個都受過你恩惠，你一吹雞，總之係長興嘅人，一定一呼百應啊！我有今日嘅，都係多得你哋俾面啫。不過不知不覺都幾廿年，唉，啊，我哋唔好老人講舊事，係嘛？揾啲後生仔傾下偈，我聽啲新嘢啊！誒，爆先，嚟過嚟啊！邊個啊？嗱，介紹位細侄，爆先，醒目仔嚟嘅。新加入長興，以後由佢幫我哋打江山。咁多位，久仰大名。以後我跟堅哥揾食，多關照。唔打得都睇得行啊！堅哥到今時今日都提攜啲後輩，真係唔話。其實長興咧一早應該交俾啲後生去搞，咁樣我哋咪可以安享晚年咯。當年我哋揾阿 Victor， 就希望佢可以帶長興重回正軌啊嘛。正因為白頭人送黑頭人，所以我哋呢班老鬼咪退唔到落嚟咯。而家仲要麻煩你哋翻嚟啫。係啦，陣間儀式開始嗰陣，啲白玉牌你哋帶咗嚟未啊？嘿，我而醉到連褲都唔着大玉牌，一定更新。啊，堅哥，呢4塊玉牌咩名堂？長興有句説話：長風破浪龍飛雲，興家立業治四方。裏邊所講嘅就係、長金龍記印者就可以號令長興。但係如果記印遺失咗，呢4塊白玉牌就取而代之，成為長興嘅龍頭。嗱，我係明知故問嘅啫。我諗大家仲記得，如果要攞白玉牌出嚟，一定要長興上下認同。我新已經幾時會令大家失望啊？重頭戲而家先開始。各位，
多謝大家嚟參加今晚嘅重門宴。坐低喺呢度嘅都係我長興嘅自己人。10年前，我哋長興遭逢巨劍，成個字頭喺江湖上消失咗。10年之後嘅今日，我新志堅決定企翻出嚟，帶領社團重上軌道。而今晚就係第一步。拎佢出嚟！各位兄弟，我哋長興嘅仇人就喺呢度。大家注意，現場情況升溫，聽我指示，隨時行動。收到。係佢哋殺死益達，搞冧長興。所有長興每個人都應該同佢哋勢不兩立。Victor， 我哋幫你報仇。但喺殺佢哋之前，我要佢哋見證今晚歷史性嘅時刻。我新志堅宣佈，由今日開始，重振長興，接管為社團嘅話事人。我要佢哋親眼見到我哋長興浴火重生。大家聽住，如果堅哥做龍頭嘅，我第一個支持。我金牙佬冇咩多，錢多。堅哥，撐硬你啊！多謝。我喺世界各地經營嘅所有紅燈區，全歸長興名下。多謝。好啊，各位，堅哥做龍頭，大家話好唔好？好。多謝，多謝大家嘅支持。當日長興講過嘅，如果技印遺失咗，邊個接掌到4塊玉牌嘅，就可以成為龍頭。但正所謂名不正言不順，我始終希望可以喺魏家人手上接過呢4塊玉牌。所以我今晚準備咗個證明儀式，而主持呢個儀式嘅就係前長興龍頭魏松山。魏松山居然又翻咗嚟香港，睇嚟堅哥為今晚呢場大龍鳳做咗好多嘢。如果真係有魏德禮呢個人，今晚應該會出現。各位，松山，堅哥 Victor 死之後咧，根據幫規應該由你接管龍頭之位。但我知道你唔想再問江湖事，所以就安排咗今晚呢個。堅哥，你好似有少少唔係咁妥咁噃。啊，我今日嚟唔係話要主持啲乜嘢儀式，我亦唔係舊長興嘅龍頭，只不過。我魏松山今時今日啊，都係長興龍頭嘅正當話事人。你係魏德禮？我要你幫我做一件事。你要我背叛堅哥，我真係死無葬身之地噶喎！背叛魏家，死得仲慘。松山，你發咩癲啊？你發癲係真係堅哥，你想逼我將長興交俾你，總之記印喺我手上，我就係長興嘅大佬。Victor 死咗之後，記印就唔見咗，突然間攞個咁嘅嘢出嚟話係記印，邊個知係真定假？係呢樣嘢好簡單啫。上海磨，嘿，各位兄弟。想當年阿爸整呢個基因嘅時候咧，你哋都在場噶噃。而家睇嚟呢個基因唔會係假嘅啩？啊？坐翻得關你事。我係睇唔過眼啫。雖然我係長興嘅仇人，但係我見證魏德信將長興搞到有聲有色。佢所做嘅嘢，全部都係為咗長興。
但係今日你哋呢班人坐埋一齊就喺度爭龍頭。如果長興交俾你哋，我驚魏德信死都唔眼閉嘅。長海，你唔記得自己咩處境啊？堅哥，你同我都知道，應該繼承長興嘅係另有其人，佢就係魏德禮。魏德禮係魏松山嘅私生子，當年佢有呢個仔都唔知，但係俾魏長興發現咗，於是魏長興親手栽培佢，等佢成為魏德信嘅後備。所以魏德信死咗之後，真正長興嘅繼任人應該就係魏德禮。魏德禮而家已經嚟咗，佢喺會場入邊。堅哥，佢講嘅嘢係咪真㗎？長海，你知道邊個魏德禮咩？佢就企喺你身後邊，係佢。爆聲魏德禮？堅哥，你仲記唔記得佢幾時埋你身？你諗下，佢同你合作，佢開咩條件俾你？果然係長海啊！我隱藏咗咁多年，結果俾你發現，冇錯，我就係魏德禮，長興真正嘅繼任人。當年阿爺要我隱藏身份，喺背後幫 Victor 打江山。佢話只要我哋兩兄弟合作，黑白兩道都可以玩晒。Victor 死咗咁多年，點解你一直唔現身啊？咁就要問呢兩個人啦，阿堅哥同埋呢個仆街老頭，佢哋根本知我先有繼承權，所以今日搞呢個同門宴，目的就係想引我出嚟，跟住搞掂我，將長興據為己有。你哋夠膽當住4位元老面前懟冧我咯？我話你哋知，無論呢4塊玉牌定係呢個忌印，都應該由我嚟繼承。帶領長興嘅應該係我。收聲！你根本上唔係魏德禮，真正嘅魏德禮唔喺呢個場。魏松山，你話魏德禮另有其人，咁佢而家喺邊啊？你到而家都淨係掛住龍頭呢個位，我而家企喺你面前，你都唔肯認我。阿生，你到底知道幾多？咁啊唔交代清楚嘅，唔使知翻出去。如果當日長興真係揀定咗繼承人，我哋唔可以當冇事發生喎。阿生，你講啦，真正係魏德禮究竟喺邊？嗱，如果呢個世襲講嘅係真，你即係利用我哋，你應該知道後果啊！情況失控 ，Action！Action！邊個？門口有黃氣啊！啊，兄弟，爭啦！站住！俾你啊！你老婆咧？邊個？結果走啦！結果走啦！結果。
一步就知道邊個係仁德禮，就知道阿釘下落。好彩你救咗我咋！如果俾啲差佬拉住阿德禮，一定唔會放過我噶。德禮，我總算成功阻住咗堅哥。咁叫成功？唔係我帶隊衝入嚟，你暴露咗我身份啦！阿爺交託得長兄俾你哋兩兄弟，你一定會拆得掂嘅。阿爺真係講得冇錯，呢一條廢柴，成事不足敗事有餘。阿爺咁多年嘅心血，爭啲俾你敗晒。你咁樣同老豆講嘢，老豆話我就得。你話我就唔得，呢個世界上冇我就即係冇你。你知唔知？你呢世人最成功就係配種，生咗阿哥同我。你個打靶仔，你仲衰過你阿哥。我同你講啊，車上面有箱錢，夠你安享晚年。你同我躝！你就咁放佢走，你唔怕佢爆我哋大鑊？其實你可以軟禁佢，全天候咁監視佢㗎。SIA 已經派人去查新志堅嘅別墅同埋招敬農莊，兩邊都人去樓空，查唔到啲乜嘢。呢兩個竇我哋都去過，新志堅唔會咁蠢翻轉頭送死嘅。我哋再揾下線索，睇下佢有冇可能匿去第二度。咁魏松山嗰邊有咩料到啊？警方亦都有追查附近嘅天眼，截查翻當日喺酒樓出現過嘅同類型嘅私家車，但係查唔到有可疑嘅車輛。魏松山喺同門宴度突然間轉態，仲一口咬定爆竊唔係魏德禮，相信好大機會佢已經見過真正嘅魏德禮。即係話接走佢架車，好大機會係魏德禮安排嘅。冇錯。咁睇嚟呢個魏德禮每一步都計算得好準，新志堅都唔係佢嗰皮，犀利啊！但我覺得新志堅搞咁大壇嘢，唔係淨係單純唔想做長興嘅話事人。出聲！嗰日我見佢好急咁攞晒長興呢4塊信物，運咗嘅時候佢跌咗呢一塊。之但係其實所有人都知道有魏德禮呢一個後人，就算佢攞晒4塊，佢都做唔到話事人㗎。咁到底佢攞嚟做咩咧？照我睇，呢4塊玉牌應該有特別意思。等咗成日咧，新志堅同魏松山都冇出現過，屌流流地喎！班衰仔仲收咁多錢，撚煩我。係咧，你覺得佢兩個會喺邊度？新志堅咁蠱惑，如果佢留喺香港，佢一定有個竇。魏松山咁驚青，佢就一定會有咁遠走咁遠。如果佢留喺度，一定有人幫佢。呢個人會唔會係魏德禮？好大可能。既然魏松山知道係佢，佢一定會俾佢離開佢嘅視線。當年阿釘去紐西蘭查 Eternity 都係無故失蹤。而家唯一揾到阿釘嘅方法，就揾到魏德禮。我哋要炒佢出嚟。你話個天係咪喺度玩緊你？你離開呢度嗰陣時，阿釘就留喺度。好啦，你而家翻嚟啦。阿釘就走咗去做 UC，兜兜轉轉都結唔成婚。
可能呢啲就係我哋嘅宿命。今日唔知聽日事。我假死嗰陣時離開香港，四圍匿。你而家諗翻你，如果我嗰陣時翻嚟揾阿丁，同大家聚一嚿，咁你又幾好咧？我咪係咁諗。如果嗰3年冇去泰國，咁咪好啦。其實咧，開心嘅日子唔會離開我哋好遠嘅。問題就係我哋唔識得用手捉住佢。所以今次如果我揾到阿丁，我哋會用力捉住佢，唔會再俾佢走。放心啦，阿丁一定冇事嘅。冇錯。SIA 嘅化驗部門咁先進，我諗好快可以查到嗰一塊玉牌有冇啲咩可疑嘅雜質。你幫我打嚟！係你，新子堅要嚟搶乜嘢？塊玉牌邊度啊？估唔到新志堅咁快揾人搶塊玉牌，睇嚟嗰4件信物對佢好重要。咁如果佢真係想做長興話事人嘅話，佢應該要搶佢個記印，搶嗰4塊玉牌有咩用咧？好可能佢搞呢個同門宴嘅目的，唔係為咗搶翻長興或者引魏德禮出嚟，而係為咗攞翻嗰4塊玉牌。唔通嗰4塊玉牌有咩秘密？仲要得過成個長興？我識得魏松山同埋元老一段時間，從來冇聽過。話唔定呢個秘密，淨係得長興創辦人魏長興同埋新志堅先知道。既然新志堅咁緊張，佢一定唔會放棄。就算今次得唔到，佢都一定會搶翻塊玉。所以嗰啲玉牌咧，放喺 SIA 證物房係最安全，嗰度啲保安最森嚴。呢個一定啦，我就係怕姐妹 keep 住塊玉牌危險，所以先至將佢交俾 SIA。Sorry， 堅哥，塊玉牌唔喺鄭淑梅度。仲有咧，鄭淑梅提過 SIA 個化驗部，我諗塊玉牌應該嗰度。SIA 總部守衛森嚴，如果要潛入去嘅話，我哋需要時間部署，3日啊。唔使下下都強搶嘅，山不轉路轉，路不轉人轉，以退為進都係條出路。我要見韋作榮，一表人才喎，咁後生可以爬到咁高級，肯定係精英啦。錯，你屋企人都幾識栽培你嘅話，喺紐西蘭農場養老咪幾好，嗰邊空氣又好，無啦啦翻嚟爭咩龍頭？搞到隨時要坐監，臨老過唔到世。我呢啲係天生犯賤嘅老骨頭啊，唔做會死㗎。至於喺邊度過世，咪就嚟揾你商量下咯。你想自首啊？我試下幫你向個官求情，希望你100歲前翻到出嚟。我可以幫你攞翻長興翻嚟。我知道 SIA， 尤其是係你。想借控制本地嘅社團嚟收下，魏德禮已經後邊做緊好多嘢㗎啦。長興之旗遲早動翻起身，但係如果你肯同我合作，我有辦法自強，搶先攞翻長興嘅控制權。你連長興嘅控制權都可以放棄，想我幫你做啲咩？幫我安全離開香港。你想着草揾警察得啦。上得嚟 SIA， 唔通關塊玉牌事？果然係首席調查官。塊牌喺唔喺你度？就算你而家集齊4塊玉牌，都做唔翻龍頭，咁執着做咩啫？唔通玉牌入邊有啲咩秘密？塊牌喺 SIA 度，喺度，到你答我。
你有冇聽過42章經個古仔啊？《鹿鼎記》我有睇過，42章經表面係佛經，實際上係藏寶圖。4塊玉牌就係現代版嘅42章經，裏邊有長興秘密所在地嘅指示。個秘密係關於啲咩？揾到個藏寶地點咪知啦，使乜咁心急啫？事成之後，我哋5分賬。我點解要信你？你唔信我好正常。咁你信唔信魏長興啊？魏長興特登做咗4塊玉牌，珍而重之，仲交咗俾4大長老嚟保管。你覺得嗰4塊係紀念品嚟啊？魏長興心思細密，當長興面對重大危機、群龍無首嘅時候，呢4塊玉牌就發揮作用。唔通入邊有啲乜嘢係能夠重振長興嘅？揾到長興嘅秘密，就等於掌握咗長興嘅命脈。你咁醒目，冇理由諗唔通㗎。3日，俾3日時間你諗通咗嚟揾我啦。是對立還是隊友？哪一個是我沒停留藉口？是有緣還是沒有？剛剛想要抽身，又再留後。是愛情還是追究？我跟蹤着你沒回頭路走，直到沒營救。午夜全無白晝，但我已沒法子放開手。想抽離，為何越沉越深？被你什麼吸引？我沒法講，請不要再問。天生理性未曾犯禁，卻感性的走近，放蕩練知。